咁多位，我一人出街瞓啦，因為我做咗一件好過分嘅事，所以令到我屋企人想我出街瞓。咁至於係咩事呢？咁一陣間就同大家講啦。咁因為呢件事，我屋企人已經對我恨之入骨噶啦。咁所以我拍完呢個訓練之後呢，我就要離開呢個屋企噶啦。咁呢一陣間去到呢，就會介紹我新嘅屋企。唉，根本真係出街瞓。你出街瞓！唉，終於嚟到收屋企啦。咁我收屋企嘅位置就喺呢個區瞓街啦，好符合而家嘅我去瞓街。咁呢就係一個好溫暖嘅屋企啦。唔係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溫暖嘅街道啦。就唔好問點解室內啦。咁啊，介紹收屋企嘅環境同埋有啲咩設備啦。咁呢度居然有一張雙人床喎。咁呢個就係個書櫃啦，可以俾我好好學習啦。咁跟住就仲有個衣櫃啦。咁最重要嘅係呢度居然有一盞黃燈，可以營造到成個間嘅感覺好溫馨咯。Anyway， 咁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空間啦，好過舊屋企先啦。講到尾啦，我到底仲要學咗啲咩令到屋企人同我反面，跟住仲要逼我出街瞓呢？就係愚人節快樂啊，各位！各位唔好逼咗啦。咁喺現實方面就冇做過任何好過分嘅行為令我同屋企人反面嘅。咁我都會搬翻我所謂嘅舊居度住嘅。點解嘅？因為舊居咪即係而家嘅新屋企咯，聰明都係講一笑嘅啫。好啦，唔講啦，再講咩牛？拜拜。